呢間鋪十分之臭串嘅個服務態度。咁如果真係唔好食咧，我真係想打爛個招牌啦。雖然佢係冇招牌嘅，我真係估唔到食個中餐咧，食出一個法國菜嘅一個等候時間。其實睇5點半啦，現場都已經坐爆晒人啦，個個喺度等食㗎啦。佢哋話已經嚟咗第4次啦，先至食到呢一間嘢，真係門停若市啊，冇停過啲車嚟啊！你睇啲人流。我喺香港試過呢個澳洲牛奶公司，已經係覺得最惡劣㗎啦。但係呢一度係比香港澳洲牛奶公司咧係衰10倍。咁如果咧你係頂得住呢種嘅服務態度嘅話，咁歡迎你嚟 challenge。歡迎繼續收睇港樓 channel， 今日帶你捐窿捐罅揾食中山啊！嗱，而家咧頭先我對咗標嘅時間先係5點半啊！入咗嚟呢一條不知名嘅小村咧，我哋就收到報料人熱線話呢度有一個最近好 hit，好多網紅 KOL 都過嚟打卡嘅，我就睇下究竟呢個係真好食啊，定係呢個營銷手段？其實頭先一路入嚟咧，已經兜咗幾轉啦，5點半都未到咧，呢度村咧已經全部泊滿晒車，我哋都超級艱難先泊好車啊！嗱，兜咗轉馬先，其實係好 raw 嘅，好原始嘅成條村，就唔覺得係話有啲咩特別美食嘅地方，唔知係咪呢個報錯線啊？我哋一於去睇真啲。對標真係5點半，而家向住呢間食店出發啦，啱啱泊好車。咁咧，基本上如果你係 search 嗰個導航過嚟自家或者係滴滴嘅話咧，就 search 呢間學校嘅名就得㗎啦。上面有啲彩旗仔，呢一間就係叫做黃埔華陽學校。然之後呢個學校咧，往前面走大概200米，見到呢個藍色帳幕，好多人喺度排隊㗎啦。而家就係呢個食店嘅位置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啦，見到嘛？呢一個 signature 藍色嘅帳幕就係呢一個冇招牌、冇定位、冇服務嘅餐廳啦。究竟點解佢可以咁火爆呢？我哋一於睇下佢有乜嘢咁巴閉。其實睇5點半啦，現場都已經坐爆晒人啦，個個喺度等食㗎啦。其實佢台位全部都係擺晒喺出面嘅。入邊已經冇啦喎，再入去睇睇先啊！廚房位喺邊？真係冇位放。哇！一眼睇晒啦，呢度就係傳說中排隊嘅位置啦噃。望一望先。哦，呢一個就喺度手寫緊每張菜單。然後出一個畫一個，喂，呢一個真係夠晒新奇刺激好玩。話說咧，呢個阿姐勁我啱啱入廚房，佢唔俾我拍，佢係嗱嗱聲叫我你快啲揾位啊，冇位啊！然之後佢完全冇服務嘅，你自己揾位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因為今日係2個人嚟啦，咁我哋就嘗試睇下可唔可以同人哋拼到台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如果上嚟呢間嘢食咧，係冇服務冇招呼嘅嚇。有呢一個小姐姐讓咗2個位俾我哋，好感動啊！我頭先咧聽到隔離台話喺廣州特登揸咗4個鐘嚟，跟住另外一位小姐姐呢一台咧，頭先我偷聽到咧，佢哋話已經嚟咗第4次啦，先至食到呢一間嘢。好誇張！朋友咪一邊行一邊睇啊！咁我而家有位，我就可以去點餸啦。哇！呢啲餸咧，全部喺呢度新鮮攞出嚟嘅，見到嘛？陣容龐大啊！我而家咧身後咧煙霧瀰漫，見到嘛？咁我咧頭先都望咗下佢呢一個餐牌，我都特登喺網上面 cap 低啦，知道呢度冇服務。咁我見到嗱呢度咧必試咧，我覺得就係佢啲粥啦。咁我見到呢度有豬腰牛肉咁樣嘅，仲有啲其他就唔知咩嚟㗎啦，可能就要問下頭先嗰個唔係咁 nice 嘅姐姐啦。咁然之後個精品類我就見到就係頭先我影到雪櫃嗰啲鳳爪啊、鯪魚球啊、
仲有個咩陳村粉啊嗰啲，我都見好多人點嘅。咁你見到點解呢個煙霧彌漫咧？就係嗰啲鐵板類嗰啲田雞、牛肉、魷魚、雞翼尖、大腸係啦。咁但係我見最多人點咧就係魷魚同埋大腸嘅。咁佢小炒都好多正常嗰啲花甲啊、蜆啊、時菜都有嘅。咁煎炸類就更加多啦。咁由於我哋兩個人咧食唔到太多嘢，咁我都點咗個豬頸肉試一試嘅。其實都好想食個煎餃，因為聽聞15蚊有10隻，喂呢個物價真係嚇死你，而且好似好好食添。咁同埋啦，呢度冇服務㗎。嗱呢啲凳啊自己搬啦，嗱呢啲凳啊自己搬啦。咁咧佢啲碗筷都係1蚊一份嘅。咁我而家去攞碗筷先。哇，人山人海而家。去揾下佢個碗筷喺邊先。咁碗筷咧就喺依邊自己攞嘅。嗱，留意翻1蚊一套啊嚇，就喺呢一度。咁啊，我都攞定2個先，今晚2個人。哇！自己唔有得食啊，睇人哋先。小朋友驚唔驚啊？哇！好似火燭咁啊！哇！果然係煙霧彈啊！呢一餐一陣食完，成身都係呢陣味。哇！超香，救命！哇！超級香，又一台，超級勁。喂，頭先咧炸完啲煙咧，因為未到我哋食啦，唔知個鏡頭睇唔睇到咧？你見到啲膜啊，上面啊，全部都係嗰啲油。見到嘛？見到嘛？然後我哋電話上面咧嗰啲 mon 啊，頭先啲機頭啊，全部都係油漬，所以嚟呢度食飯咧，你自己好介意，唔好着啲你啲 LV 啊、Gucci 啊、Chanel 過嚟啦，或者自己咧帶個圍裙嚟食飯，留意翻，留意翻。哇！好羨慕啊！人哋4點幾嚟第一 round 食啊！犀利，唔該晒你哋。咁咧，我都數咗出嚟，因為咧好想講，因為我係一個好抱不平嘅人。咁嗱，門口其實咧，你見到而家係超多人排隊㗎啦。而家大概6點幾。咁咧，我想企出嚟咧，同觀眾朋友講一樣嘢咧，就係呢間鋪10分之臭串嘅個服務態度。咁如果真係唔好食咧，我真係想打爛個招牌啦。雖然佢係冇招牌嘅。係啦，又冇服務可言。頭先我入去其實已經揾到個靚女嘅小姐姐，係有位俾我哋，其實可以搭台嘅，但係佢都唔得，佢一定要係做完一單雕先至可以下一台嘅。其實呢一個制度係好 stubborn 嘅，因為佢嘅翻台率就低咗啦。其實佢都係手寫個餐牌，繼續掕落去加單啫嘛。其實我就唔明點解佢唔願意咁做，因為你咁大張台得2個人，我覺得。即係我覺得佢生意唔係好識變通，同埋可能太多YouTuber 啊 KOL 入佢間鋪頭嗰度拍攝啦，所以變相佢而家就唔係好歡迎人入去拍攝嘅。可能第一可能搞亂佢，第二可能佢又驚生意太過火爆，佢做唔切啦。咁 anyway， 咁我都希望奶都奶啦，點都要試一試好唔好味先啦。係要時間等㗎啦。咁佢既然俾我哋搭台，我哋就唯有喺度等上一台人食完之後先至到我哋啦。嗱，我哋5點幾跑好車咧，而家已經等咗足足1個鐘啦。但係咧都係要等緊上一台，人哋上一台咧都仲未上餸。咁我哋就敬請期待，睇下我哋究竟要幾耐先有得食啦。7點14分，咁我哋上一台嘅小姐姐咧先啱啱上晒佢台餸。換言之，佢5點幾嚟，佢都等咗足足2個鐘咧，先上晒佢4道餸。咁啊，等佢呢邊食完咧，我哋就可以點單啦。我哋再繼續睇下下一個鐘我哋點到未？哇，香係好香啊！但係而家咧等咗2個鐘之後咧，個新鮮感慢慢冇咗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終於點到餐啦！就係呢個阿姐幫我點餐，勁鬼惡死，所以我都頭先唔敢認。好啦，而家8點12分，等咗第3個鐘，我終於等到個粥上嚟啦。其實就算佢好唔好食都好，我而家好肚餓。喂，我哋攪一攪個粥先，睇下。哇，其實咧佢啲牛肉係真係好足料嘅，係個煲我哋忽略佢賣相先啦，好岩殘，好有歷史感㗎啦。即刻試試佢點先，嚟筆碗先。
哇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哇！啲牛肉咧，講真，先18蚊一碗，佢俾呢啲牛肉份量，都難怪佢咁多人排隊嘅。出面如果嗌嗰啲牛肉粥、牛肉麵咧，得啲肉碎嘅，陰公18蚊。呢度真係俾足料嘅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嗱，即刻試一試先，熱辣辣啊！哇！你冇講係甜嘅喎，啲後粥。個粥可以喎。話不枉我等咗咁耐。可以試埋嚿牛先，最緊要係。哦，個牛咧本身熱咗，好香，好香牛肉味其實。食落咧最尾拉屎咗少少牛奶味，淡淡啲嘅，個粥好好食，而且咧好綿密啊！嗱，而家個粥咧中和咗少少佢嗰個態度惡劣啦，已經唔好揀禮拜六嚟食，真係大佬搞唔掂。平日嚟食好啦，早啲啊，4點半好過嚟啊！啊！望穿秋水，終於等到呢一份煎餃啦！你見呢個皮呢，煎到好似好脆咁樣，而且靚立立，而且入邊啲料呢，你見到好足嘅，就嚟爆晒出嚟咁滯嘅。呢一碟嘢先幾多錢啊？先15蚊咋，足足10隻。天秋即刻試試佢。嗱，呢一隻黃金煎餃。試一試先嚇，啲韭菜、豬肉好香嘅。你話好驚豔咧，又唔會話好驚豔咯。但係以佢個價錢嚟講，我覺得已經係物超所值。而且咧，你見咁多人等咧，其實啲事好燥底。但係咧，我頭先入去睇廚房煎呢個餃嘅呢一個。女師傅咧係好有心機嘅，逐隻整，佢唔會話因為好多 order 全部砌入去煎嘅。你見佢所有皮都煎到冇爛，唔知係咪我得滯啊？定係要求低啊？覺得好好食喎。等咗咁耐，終於等到第3味呢一隻蒸雞腳。嗱，望到啲色水啊，佢嘅做法其實同喺飲早茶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佢個 display 咧就早茶係一籠嘅，呢個就一個碟咁樣上。咁啊，試下佢有幾好食先。一樣啦，保持同平日食酒樓嗰啲係一樣咯，我覺得，亦都係冇話好特別，但係好食嘅。繼續攆骨，咁犀利！呢度竟然聽到有人嗌美團外賣喎，等到5號座水果係嘛？我嗌咗啲水果食啊，等到太肚餓啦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嚿骨終於到咗啦！哇，睇見唔見到啲汁水啊？其實咧真係好厚實嘅，肉多過骨。試下先啊！加點甜口，望到肉汁嘛？一絲一絲好分明，好腍喎。好香口，唔知佢點醃出嚟㗎，好好食。而且咧，佢係有啲軟骨位啦，有啲肥膏位啦，再加啲瘦肉嘅位置咧，加埋咧層次分明，好食。喂，呢個煙細啲喎，係香嘅，係好香嘅。冇咁勁嘅煙火喎。係啊，煙係細啲，我哋呢一個可能個鐵板唔夠辣啦而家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都試試佢先。好香胡椒味，試試佢。
佢咧成陣味咧，好似喺香港食鐵板牛扒咁樣啊，即係好香嗰種照燒汁啊、黑胡椒啊嘅味道咯，好香嘅，因為佢加埋啲洋葱溝埋一齊。好 juicy 喎！而且啲腸咧，我最驚係咩咧？你知老人家啦，好驚咬唔到啊！但係呢個係好好咬喎，哇，好好食啊呢個！而且咧，原先咧係想試呢一個鐵板魷魚嘅，但係好可惜佢已經 sold out 咗。咁啊，留翻個懸念，下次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腸咧係呢一餐我覺得最驚喜嘅，因為我原本對於佢嗰個味道冇抱一個十分之大嘅期望，覺得佢嗰啲煙霧彈啊，只係一個氛圍感、一個氣氛組嘅啫。同埋咧個份量真係好大份，如果你兩個人嚟食，好似我哋咁樣點法咧，你絕對食唔晒，一定要打包。你睇睇我個手掌，真係好誇張，有我成4個手掌大呢度。咁咧食埋呢味餸咧，我哋都差唔多完結㗎啦。一路食咧，就一路同大家做個 conclusion。我哋5點半跑車，到差唔多7點半先至可以 order， 接近8點半開始左右咧先至有嘢食。咁而家我睇下時間啦，而家9點幾啦，終於上晒我哋 total 1、2、3、4、5個餸，終於上晒啦！我真係估唔到食個中餐咧，食出一個法國菜嘅一個等候時間。你話啲嘢好唔好食咧？其實我覺得以佢呢個價錢食到咁嘅味道，我覺得係100分㗎啦。但係等待時間實在太令我覺得冇辦法接受。幾好食都好，同埋加上可能佢哋唔係好優做啦，呢度啲老細，呢度啲侍慶都相對比較惡啦。我覺得可能港澳人士過嚟呢度食，除非你對美食係有非常之大嘅 passion 咧，如果唔係你都接受唔到佢哋嘅態度嘅。同埋最重要啦，我覺得我喺香港試過呢個澳洲牛奶公司已經係覺得最惡劣㗎啦，但係呢一度係比香港澳洲牛奶公司咧係衰10倍。咁如果咧你係頂得住呢種嘅服務態度嘅話，咁歡迎你嚟 challenge。咁記得嚟呢一度盡量唔好揀禮拜6日或者係紅日嚟啦，因為今日我係禮拜6嚟嘅。咁最好平日過嚟，同埋記得4點半就好到呢一度啦。記得啊，如果唔係有排等啦。咁下次咧再同大家 explore 下更多大灣區美食。今次咧你可以話係要避雷，但係如果你係想嚟試下呢一度個性價比嘅，都可以過嚟嘅。係啦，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